開始人。係啦，就係喂，整嗰個樣啊！係啦，靜得一陣啦。媽媽要我高頭咯。新鮮好滋咁味，就係咁嘅。帶你未來更精彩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係啦。咁咧擺呢啲媽咪，嘢。原來咧，中國有個動物叫烏蠅碟。咁咧就咁啦。就係啦。咁咧呢啲咧就係朋友送嘅。就首先就係呢張代詩啦，同埋呢張，同埋一張開心彩虹卡啦，唔係就係呢張開心樂園卡啦，就係彩虹版嚟嘅呢兩張，係咁你反轉咧就係一樣嘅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咧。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咧呢兩張樂園卡咧就係啦，收埋佢先啦。你等我多一陣啊。嗰個睇唔到啦。咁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咁係啦，收埋佢。咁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咧，好似啦，就係都擺到啦啲卡，好擺咗喺度先，就咁樣嘅，就咁樣啦。拍戲得未啊？得。咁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就係咁，都擺到啦。係啦，咁咧首先就開呢張卡啦，係啦，係，就係呢張啦。咁咧係啦，就係呢度，呢張就係頭箍嘅朋友卡嚟嘅，就係咪咪啦。睇下先，係咪真係叫咪咪？睇下先，睇下先，睇下名。等一陣啊！呢張咧就係，哎呀，唔好拍我，一陣間拍埋我樣。咁咧就係咁唔拍樣啊！拍啊！媽咪話唔拍樣啊唔！係啊，係咪啊，媽咪？媽咪話可以拍一次啊！咁就係。upload 咯，照拍啦。好。你揀揀個先 upload，唔好係 upload 唔 upload。OK，思思。係啦，佢真係叫咪咪啦，咁佢就係你唔好朋友卡。影樣啊！思思佢。佢真係叫咪咪啦，咁就係頭箍卡嚟嘅，咁就係綁繩啦，就23蚊啦，就唔知喺邊度啦，就係啦，係啊，都搞唔到。咁咧就係咁啦，呢張咪咪卡咧就係朋友卡啦，都係有音樂嗰啲就係朋友卡，係啦，就係 Angry Bird 啦。咁咧就有兩蝴蝶嗰啲，通常都係朋友卡啦。咁咧係啦，光之係少女㗎啦，係啦，就啲心心啊，係啊。得未啊？拍完未啊？你用外國平時嗰個姐姐拍嗰啲喎。就係啦。思思係睇慣嗰個姐姐拍嗰啲 YouTube 片先拍㗎。就係咁嘅。咁咧就係呢隻石啦，就係戒指嚟㗎啦。係啦，就係開咗 Kinder 嗰個啦。Kinder？喂，你擺個鑽石個落嚟啊！佢抵唔到啊人哋。咁咧就咧係咁啦，係咁啦。我睇到 show 咗俾啲觀眾睇啦。就係粉紅色嘅，咁就呢度係銀色啦，可以戴都幾啱啦。係啦，就有啲鬆鬆地㗎啦。咁因為俾大人㗎嘛。呢啲唔係大人嘅，咁咧你就可以變身啦，就可以。呢個 show 咗未啊？係啦，未得啦。咁咧，呢個冇嘢嘅都。係啦，就未 show 啦呢個嚇。咁咧，
就咧呢個咧就係咁啦，係啦，呢個咧就係閃亮亮， TV 咧訪問嗰個係啦，就帶住衰嗰個女人。何曼靜啊嘛，就係佢俾啲小朋友幾叻啊，但係有冇睇？係啦，就係咁樣啦，等陣就，ouch！睇到第啲嘢咩？係啦，等陣就。到完啦，到死我一家嗰時，我以為睇下咯。唔係啊，佢嗰啲小朋友好叻啊，識問但係婆婆話衰人嗰個幾衰嘅嗰個女人。係啦，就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啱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其實我唔係睇佢嘅，最主要想叫你睇下啲小朋友。係啦，就係咁即係夠嘅，膽量咯嘛。就係呢啲啦，同請啦，照就係你自己讀啦，慢慢讀啦，就係呢度啦，樂富買平啲啦，同埋好難去買嗰啲卡啦，或者好似嗰啲盒啊，咁咧就25蚊嘅。有啲係23蚊，依家就係25蚊啦，就係24蚊。咩人係啦。咁咧係啦，就收埋啲啦，係。咁咧就呢兩張啦，跟住一個蜜蜂啦。係啊，呢張大隻啲，呢張就細卡嚟嘅。咁咧呢張就係開心最大嗰隻卡啦，呢張就係開心最細少少嘅卡啦。咁咧係啦，就咁樣嘅。咁係啦，好啦，咁咧就收埋個啦，一陣間再收其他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咁嘅，就係啦。啲人你咁樣打爛呢個先打爛嘅。哦，會咁樣打。啦，動香美味就收埋啲啦。叉燒包，yummy yeah！得未啊？7分鐘啦，係啊，得未啊？未得。咁咧就係咁嘅，就收埋個呢啲盒俾你啦。咁呢啲盒咧就係我嚟裝鉛筆噶啦，咁就我嚟裝鉛筆即係我嚟裝鉛筆。咁咧呢度咧就咁樣縮埋嚟啦，係啦。呢度就裏邊都可以擺嘢啦，同埋最好咧就咧擺3支鉛筆，就要擺3支鉛筆喺一格度啦，呢啲都係擺啦，咁就係啦，咁啦，係啦，今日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啦，係咪？梗係唔係啦。仲有好多嘅，咁你就等我再攞啲嘢嚟 show 冇啊俾， ，cut 㗎啦，再 show 俾你睇啦。 cut 㗎啦，唔用，我 cut 啊！套戲咁耐嘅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嘅。啊仲嚟，仲有好多個啦，你等一陣，咁係啦，同埋呢個 Elsa Anna 手袋啦，整咁耐都未完嘅，快啲啊！係啦，因為頭先我反咗鏡頭啦，咩反咗鏡頭啊？真㗎？係啊，爭啲反咗鏡頭係啊，啦。佢應該係自己特登中個頭落去啊！應該唔係啦，就嗯係啦，當係啦。咁咧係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咁就係啦，唔緊要啦，認識下我啦。咁咧仲有一個寶石寵物嘅，寶石寵物嘅深深版啦，就係嗰個兔仔嘅大兔仔呢個。咁就係呢個心心啦，係啦，就係大心心嚟嘅。咁就係咁啦。呢個咧就唔知啦，係嘅呢個泵泵咧就好啦，係咁。係啦，就係擺嘢啦，但唔會擺嘢啦。咁咧頭先都反咗鏡頭啦，咁。玩啊！咁咧係啦，就個唔知發生咩事啦，你又唔知發生咩事？係啦。咁你咁咧仲有嘅
係咧，就咁啦。係啦，唔知發生咩事啦，我就好似覺得有啲奇怪啦，個嘢係啦。咁咧裏邊咧就有禮物嘅，係啦，呢個禮物嘅喺迪士尼買咧。咩啊？係啦，快啲啊！就有呢個 Kinder 啦，就係話俾我聽我愛你啊！咩愛你啊？幫我換件衫先。哈哈哈！ OK，搞錯。有冇搞錯？咁就係咁啦，呢個啦，係啦，就 Kinder 紙嚟嘅。咁咧，仲有冇好多？等我睇叉下燒包，任啲嘅。就有個袋啦，就係鋪墊嘅。咁呢個咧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就好似唔知發生咩事啦，又反咗2次鏡頭。係啦，反咗3次鏡頭啦，咁就4次啦，唔止3次應該。喂，你又反？係啊，反有咗啦。冇同我搞錯？唔知咩事啦，個鏡頭又唔反。知咩事？係啊，又反5次啊，係啦。係你自己中落去嘅。講笑啫嘛，玩下。咁咧就係咁啦，咁咧就唔知點解會成日講，但係唔知點解佢成日講，唔知發生咩事啦，唔知發生咩事啦。係你咁講嘅今日嘅介紹咧就差唔多啦。就差唔多啦，係啦。咁因為時間關係啦。咩時間關係啊？時間關係啦，所以咧今日嘅介紹就係咁多，下段片再嚟拍，拜拜。拜拜。打2鐘。我嚟換一件衫先。哦。